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ath Online Go 淘金達人。咁上個禮拜講就係話個底不斷向上推啦，咁有機會即係較大機會會向上破頂先，係啦，破完頂會唔會假突破就未知嘅。咁最後呢就行咗個楔形啦。咁你見到禮拜一開市之後6點鐘升穿咗少少之後呢，跟住就出現一個下跌嘅動能，跌咗落嚟㗎啦。咁出咗呢一個動能呢，其實就開始向下睇返嘅，因為上次講過就話個位置價格位置係處於一個大型嘅上升通道頂啦，同埋呢一個嘅日圖級別嘅前頂啦，3434呢個範圍係啦。咁如果有動能向下破到結構嘅話呢，咁啊向下睇㗎啦。咁我哋見到嚟到曾經嚟到呢一個支持位3374嘅時候啦，咁啊出現一個震盪啦。咁但係震盪嘅期間呢，你見到個頂咧都不斷向下跌緊落去嘅，咁啊最後跌穿咗呢個震盪範圍，咁啊去返呢一個上升通道底係啦。咁最後呢，連呢一個上升通道底嘅範圍呢都磨穿咗，但係佢就唔係一個大力突破嘅，佢係算係磨穿啦，叫做我唔知點樣講啦。咁磨穿咗之後呢，佢係出現咗一個橫行區啦。咁同埋呢，拉市禮拜五收市前呢，1小時圖啦都出現咗一個明顯嘅大陽燭，係升穿咗個前頂，即係個下跌結構係啦。咁其實而家咁樣睇啦，佢雖然一開始回調呢個動能係比較強，但係下跌段嘅後半部呢，其實個力量係都比較弱嘅，因為你見到佢係震住落嘅，去到下邊呢一個位呢，就直頭變埋橫行添。咁啊最後更加出現一支大陽燭。咁如果你話睇方向嘅話呢，其實下個禮拜傾向上做呢會比較着數啲嘅，因為望一望個4小時圖呢，你會見到若果禮拜一開始佢係大動能升穿呢一個位嘅話啦，咁佢成個格局呢就係一個上行震盪嘅假突破係啦，下跌完之後大力升翻穿。咁就算佢一開始唔係大力升上去嘅話咧，佢可能先一個回調回翻嚟呢啲位嘅話咧，短線啊或者可能即係分鐘圖嘅話啦，你都可以留意下。咁如果呢個位頂唔到嘅話咧，咁就睇呢個橫底3342啦，因為有可能佢上行震盪跟住再減速嘅話咧，佢會變咗橫行先嘅。咁啊暫時睇嘅話咧，就呢一個已經成型㗎啦，一個橫行嘅範圍啦。咁禮拜一即係下個禮拜啦，開市嘅時候望下睇下個力量會唔會喺呢一度做震盪。咁向上睇嘅話呢，頭先所講啦，呢一個位啦，呢個可能係一個橫嘅中線啦。咁睇下佢會唔會可能回落嚟冇乜力嘅話呢，就可能1分鐘、5分鐘圖喺度留意啦。咁如果呢個位頂唔到嘅，咁啊睇呢一個睇下會唔會有假突破啊，或者喺度出現大動能向上，咁啊可以先打住個橫行先嘅。咁啊最好呢，就一開始大棍上去，跟住回翻落嚟呢啲位啦。呢個就3374，亦都係橫行頂嘅範圍係啦。咁如果大棍上去之後嘅話呢，咁啊若回調嚟到呢度，咁啊呢度又可以留意下嘅。咁如果向下睇嘅話呢，咁要留意邊啲位呢？向下睇嘅話呢，首先呢個關鍵位呢要穿咗先嘅係啦，即係可能佢最後呢度上唔到去啦，咁啊落翻嚟呢一度，然之後大力落完之後上嚟呢，又唔係即刻大陽燭上，即係唔係假突破，慢慢回翻上嚟嘅話呢，呢一個橫行底呢，咁啊變咗一個阻力㗎啦，3341，咁啊留意呢個位睇下有冇可以向下做嘅嘢啦，即係譬如反彈破結構啊嗰啲。另外啦，若果佢升上去唔係大陽燭，係可能慢慢咁升上去嘅話呢，咁呢度呢，就有一個短線下跌嘅機會啦。咁你可以留意呢一個位3407，亦都係1小時圖嘅前底位，亦都係呢一個突破位啦。係啦，咁啱又係呢一個橫行嘅1比1，係啦，啱啱好又係呢個1比1嘅距離。咁睇下如果到時佢係慢慢咁升上去嘅話呢，咁啊可能呢啲位出現大動能反彈破結構，咁啊可以試向下做嘅。咁但係向下做呢，留意翻都可能係一個回調嚟嘅，因為睇翻4小時圖或者日圖呢，你仍然見到佢係一個 high low 嘅形式上緊嚟，係啦。咁呢度係啦，最後反彈到啦。咁如果繼續向去嘅話，咁呢一個位都仍然係一個 high low 嚟嘅，以大圖級別睇
係啦。除非佢跌穿咗呢個位，咁你可以話佢破咗一個4小時圖嘅結構，係啦。否則如果喺呢度仍然有力上嘅話呢，都仍然係一個 high low。咁啊 high low 嘅話啦，咁啊大機會出 high high 啦。咁啊一路上嘅話，可能會望住呢個頂嚟打啦，或者望翻呢一個黑線先咯，係啦。不過要睇下禮拜一開市個動能嘅。好，咁跟住望翻上個禮拜有啲咩較為明顯嘅機會啦。咁禮拜一出現咗呢個下跌動能之後啦，咁就向下睇啦。咁但係呢一度有個前底係啦，呢個範圍3407，望翻前少少3402啦，都係一啲支持位嚟嘅，係啦。咁出現咗呢一段動能之後呢，咁你唔會喺呢啲位睇跌嘅，即係唔會喺度揾做跌嘅機會啦。因為你都支持位嚟噶嘛，你係都等佢回翻上啲，但係佢最終係冇回到上去。咁喺禮拜一嘅尾盤9點零鐘啦，咁啊出現大動能突破呢一個支持位，係啦，咁可以喺呢一段動能嘅618啦。咁睇翻細少少啦，15分鐘圖你會見到呢度有支針嘅。咁如果開翻細啲嘅話呢，係啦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發力位啦，咁呢度有啲阻力位啦，咁啱就係呢個跌段嘅618，咁可以喺度掛盤試向下做嘅。因為出現呢段動能，再加呢度大力突破嘅話呢，都仍然係向下睇，直到一啲明顯嘅支持位嘅時候呢，先至暫停嘅。咁最後啦，呢度入咗市之後啦，係去到前底係啦，但係呢度回調太大啦，咁可能係呢啲位就會俾佢。即係你呢個位會減倉啦，咁可能之後呢度就出現大陽燭上翻呢啲前頂破結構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食埋佢啦，因為本身諗住都係到呢一度嘅啫。咁跟住啦，有一個就1分鐘圖嘅，呢個就係禮拜二嘅11點朝頭早，係啦。咁呢度兩雙底啦，咁呢度係一個支持位啦。跌穿咗呢一個雙底之後，馬上大力抽翻上去，形成一個假突破。咁啊，呢一個升段呢，你會見到，若果係1分鐘圖嘅話啦，呢啲咁嘅小結構呢就破晒㗎啦。咁但係較為明顯嘅一個跌段，呢一個係啦，由3400至到3373呢一個。較明顯嘅一段跌段呢，就未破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，呢一個跌段比呢一個升段呢，就收復咗大部分，所以後期呢，大機會會喺呢一個範圍出現震盪先嘅。咁若果你係直接喺呢啲位入市嘅話呢，譬如你呢啲位入市，咁你止蝕可能要拉到咁低。咁但係呢，好大機會，因為佢呢度仍然係不斷咁攞下 high 緊啦。你係未必可以破到頂嘅，你可能到呢啲位就完㗎啦，前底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嗰個比率啦，只係得1.1。但係若果當價格嚟到呢啲支持位嘅時候，再喺更加細嘅圖，不過呢個1分鐘已經最細㗎啦。再喺1分鐘圖呢，見到有動能向上嘅，你再用呢段動能睇下可唔可以做到一個延續，係啦。咁你用呢一段動能嚟做嘅話呢，咁你個止蝕就可以擺喺呢一度就已經足夠啦。因為如果跌穿呢一個位嘅話，其實你就錯方向咯，錯方向就止蝕。咁樣嘅話呢，你去翻呢一個前底呢，係啦，你講緊個賠率都已經2.65啦，係啦，呢一個小技巧你可以留意下啦。咁最主要就係因為佢呢一段上升動能佢冇破到呢一個明顯嘅結構，只係收復咗大部分，所以後來呢，出現震盪嘅機率就比較高，係啦。咁但係出現震盪呢，就未有方向噶嘛，所以你就唔可以諗住，譬如你要入咗市，你唔會諗住即刻破頂、破頂、破頂一路破上去嘅，你都係先望一啲阻力位，係啦。咁所以可能用更細嘅圖去入市啦。咁啊呢個1分鐘啦，咁跟住上唔到啦，見到佢升穿少少又回得好深，升穿少少又回得好深，最終就去到呢度就完啦。咁啊跟住再嚟個較深嘅回調。咁就跟住去到禮拜四啦，望翻個15分鐘圖先。禮拜四價格一路
震住跌到落去呢一個上行震盪藍線呢個位啦。咁跟住呢，喺夜晚唔係晏晝歐盤3點零鐘，咁啊出現有動能反彈嘅。咁呢個係1分鐘嘅 trade 嚟嘅，喺呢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個價格啦，1分鐘圖跌到落嚟之後呢，又係震住落啦，開始不斷冇力減速啦。咁最後尾呢，喺2點42分度啦，出現一段動能破咗呢啲結構，明顯嘅。咁喺呢啲前頂位入市啦，因為佢呢度出現雙底3個頂，其實都較大機會係橫行噶啦。咁有機會呢，就可能會回翻去橫底先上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可能風險會比較大少少。咁但係因為我見到個位置啦，一來價格位置喺個上行震盪底嘅範圍啦，跟住出現動能，咁呢一個前頂啦，個叫發力位啊，係啊，都幾靚嘅，所以就嘗試啦。咁最後尾佢打得深少少，但係就因為止蝕擺喺呢隻腳下面，所以咁啱避咗。咁啊之後呢，就行咗個小橫行嘅1:1，係啦，呢個橫行1:1，咁啊咁啱呢啲前底啲位嚟嘅，係啦，咁啊可以食糊或者減倉啦。然之後就禮拜五都係大約歐盤時段嘅，咁呢一個3340呢一個範圍呢，就係呢一個換位嚟嘅，係啦，呢個15分鐘圖，咁啊底啊頂啊呢度有個震盪區啊，咁樣一路延伸過嚟3340，係啦，咁都係一個支持位啦叫做。咁喺呢個支持位都係過招噶啦，咁啊見到佢跌落嚟之後啦，咁啊挫咗幾下減速啦，然之後出現大陽燭，咁啊又係升穿呢啲咁嘅結構，跟住就攞翻睇下有冇啲前頂位可以做一個撞盤嘅入市啦，係啦，咁你會見到呢度呢一段波段嘅0.618，咁啊喺呢一個前頂範圍，咁跟住再攞埋呢一個頂嚟防守，係啦，咁所以就會係有個咁嘅 trade 啦。咁跟住就望翻去，本身就望翻去呢一個前頂範圍，咪前底範圍呢一度。係啦，咁又係呢一個上行震盪底啦，因為佢而家磨穿咗，唔知會唔會回測呢一個底嘅範圍，跟住繼續落翻去嘅。咁所以個目標啦，就先放呢啲位啦。咁但係到呢啲頂啊都要留意嘅啦。咁啊最後過咗呢個頂之後呢，跟住就冇力又落翻嚟。然後去到係啦，咁啊頭先所講啦，到咗夜晚嘅尾盤時段呢，出現大動能，係啦。咁就呢個復盤嚟嘅，咁啊今個禮拜咁多，咁若果覺得學到嘢幫到手嘅，咁啊麻煩 like 啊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